重拾生活樂趣，重拾點點陳美詩。開始啦！重拾點點咧，今日咧就有陳美詩加埋我哋嘅嘉賓謝建華。你好啊 Galen。Hello， 你好Joanne。其實攝影師咧喺呢個季節通常係放假定唔放假多嘅咧？我其實咧就即係放假同唔放假咧，我都係即係揸住個相機嘅。係咁我都唔知係咪自己係24小時嘅藝術家或者24小時嘅創作人。咁但係係啦，一定。我揸住個相機我就樂在其中噶啦。係。咁所以聖誕節咧，我覺得都有好多題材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係啊，所以聖誕節都一樣係會忙噶。我知道你公事唔忙嘅時候咧，你私事咧喺 Facebook 上邊咧，你都有一個專頁叫做 Amazing a Day 啦，入邊都會擺好多閒時影嘅相噶嘛，仲有一啲咧即係人物嘅專訪咧，你又會做下咁樣。咁你一得閒你又會做多啲呢啲噶咯。係啊，總之一講到創作我就覺得好興奮噶啦。咁所以聖誕節呢啲咁有節日氣氛嘅日子咧，一年得一次咧，咁我一定係唔會執輸，一定做多啲創作。係啦，所以你今日咧就諗住教埋我哋一般聽眾咧，我哋就算唔係專業嘅攝影師咧，都識做嘅呢種創作，係咪真係得㗎？我影相唔靚，我做唔做到你今日講呢樣嘢咧？真係得㗎。係咁啊！呢樣係咩咧？就係聖誕卡啦。嗱，呢個年代大家都好少話買一張聖誕卡寄俾人㗎。除咗公事上有啲公司咧，即係會同客戶保持關係嘅時候，都會 send 下啲聖誕卡之外咧，我哋咧最多都係可能喺手機嘅 WhatsApp 啊，或者喺社交網上面就祝下人哋聖誕快樂啦，或者有啲人會揾啲靚啲嘅圖片啦，有冇啲寫住 Merry Christmas 嘅平面設計啊，咁就去 send 出去俾人啦。咁呢個都要花時間揾噶嘛。但係咧 Galen 就教我哋自製。哇！如果可以自製到一輯靚嘢咧 ，send 俾唔同嘅朋友，祝佢哋聖誕快樂，咁都幾令人記得噶。冇錯啊！我覺得如果由你自己親自去拍攝咗一張聖誕卡，一張攝影嘅聖誕卡嘅話，俾你嘅朋友嘅話咧，我覺得咧真係勝過千言萬語。係，但係呢個咧要加少少設計技巧噶，即係影嘅時候係咪要諗定咧？究竟我哋個字將會擺喺邊啊？究竟我係一行長啲嘅字，定係就咁 Merry Christmas 咧？係咪要設計定先至影嗰張相？其實咧，我就覺得乜都得嘅，只要你影相嘅時候咧，你覺得嗰張相咧係你發乎真心而覺得好適合俾你嘅朋友一齊分享呢個節日嘅氣氛嘅話咧，嗰張相已經係可以噶啦。咁至於你話啲字點樣安排嘅話咧，你可以影之前咧，即係略為策劃一下嗰啲字點樣編排喺張相上邊又得，或者咧我唔會諗咁多啦，我影咗張相先，跟住咧我喺電腦裏邊後製，再喺隔籬咧，可能開多一版去打啲花邊啊，或者打一啲咧節日嘅字眼咧，咁就已經 OK。係又得喎，如果你想唔影響張相嘅話，各色其色。係啊，因為我有一次咧，我就即係想整一張卡俾朋友咁樣啦，祝福下佢咁。咁咧我就揀咗一張藍天白雲嘅相咧，係我去旅行嘅時候影啦。咁但係嗰個咧就影個天咧嘅比例好闊嘅，即係下邊少少咧係影到個地上面嘅嘢嘅啫。咁我就想擺啲字落去啦。咁譬如係生日快樂咁先算啦。咁我生日快樂咧，只能夠咧擺喺下邊個地嗰度先至睇到啊，因為個天係白色、藍色好淺色啊嘛。咁如果咧你想都係擺啲 sharp 啲嘅顏色，譬如桃紅色啊、紫色啊，咁你唯有擺個地度暗咗嗰啲嘢咧，你先可以突顯到。咁但係成幅圖度你冇理由將個生日快樂或者將你主體嗰啲字擺到去好底噶嘛，咁就好似又唔係主角咁。咁但係如果我將佢擺喺個天度咧，明明個天咧係要欣賞個天咁闊咁靚噶嘛，咁我真係啲字類又唔靚，跟住個結果咧就唔好擺啲字落去，就咁 send 出去，好似好兩難咁。係咯，所以呢個設計咧，即係冇做開設計嘅人咧，都係難噶。唔使擔心嘅。其實咧，而家咧，譬如話我哋上網咧，可能我哋見到好多圖片咧，裏邊咧有一啲咧好風景嘅照片咁樣樣咧，喺上面加啲字咧。而家咧好多人咧都會將啲字咧完全咧放大佢，覆蓋晒，基本上覆蓋晒成個畫面咁。即係放到好大啊！係啊，但係亦都冇影響咗嗰個風景嗰張相嘅表現嘅。咁但係同時間嘅話咧，如果你話哎呀，我真係做張相真係覺得咧擺邊度咧都覺得咧好似有啲阻住咁樣樣咧，咁你另外開一個版位就淨係打啲字，將嗰個有字嗰個版位咧，再同張相結合埋一齊咧，咁亦都係一張好好嘅聖誕卡。呢個都係好簡單都可以製作到噶啦。但係你頭先講好大個字嗰啲，我真係見過，特別係英文咧，即係外國嘅雜誌啊，或者 postcard 咧，而家都興呢個設計咧，就係勁大隻字，即係喺個巴黎鐵塔前邊咧，有好大個字寫住啲法文啊，即係嗰啲祝福人嘅說話咧，係冚住晒成個鐵塔嘅，但係你仲見到個底噶嘛？冇錯。咁佢就面頭好 sharp 嘅英文字咁樣咧，咁都係一個設計特色嚟嘅。係啊係
係啊，你會好特別咧去留意到嗰啲字嗰個意思啦，但係同時間咧亦都可以欣賞到嗰張照片嘅。咁呢個我哋就要學下啦。不過重點咧就係我哋首先要影到一張靚相先啦。咁即係話而家出去影就啱啦，係咪？而家好多嘅商場啊，唔同嘅機構咧都已經佈置好晒好耐啦嚇。通常11月尾已經佈置好嗰啲聖誕嘢。咁我哋點樣去揀題材咧？好多時大家去到嗰啲景點都係唔知點影嘅，即係譬如尖沙咀碼頭就嗰個商場例牌每年都有個大型啲嘅呢擺設啦，就都係聖誕為主題嘅。但係你埋到去佢密密麻麻咁噶嘛，即係好多個位你都可以影相。咁你影嘅時候，首先係影到人啦，影到隔離左右啲人，又或者你淨係影嗰個主體影到好近，又好似冇特色，要係加埋隔離左右先靚噶嘛。有時就係揀唔到一個靚嘅角度咁樣。都會有咁嘅機會㗎，但係我可以分享下少少經驗咧。其實咧，我影聖誕卡咧，我曾經試過咧，好幾年時間咧，俾一張聖誕卡俾我嘅朋友咧，我嗰張聖誕卡嗰張相咧，都唔係喺冬天影嘅，我甚至喺夏天影嘅。係啊，夏天都影到嗰個 feel。係影到一種咧，係從聖誕係冇直接關係，但係都可以好適合咧，我嚟安排咗一張聖誕卡嘅一張照片嘅。咁就做緊你頭先所講咧，就係話咧，去影一啲咧真係符合到聖誕節主題嘅一啲嘅擺設嘅照片咧。咁亦都係非常之係對位嘅。咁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嗰張夏天影嘅係影啲咩㗎？嗰次我好簡單嘅啫，其實都係影花嘅啫。一啲花咧，譬如話喺春天咁樣咧，佢開得比較燦爛。春天有好多紅色、紫色嗰啲花㗎嘛。紅色、紫色、橙色，乜嘢色都有。總之行出街，其實你都見到好多花嘅。咁嗰啲花其實咧，我就試過曾經係農曆新年嘅時候咧，影一啲花。咁嗰啲花咧，到我聖誕節嘅時候咧，咁我就將佢加啲聖誕節嘅字眼，又襯咁就搞掂㗎啦。係咯，因為聖誕花就紅色㗎嘛，但係人人都影聖誕花，你又影又好似即係冇咁突出。如果你用第二啲花嚟代替咧，就會 sharp 啲咁樣。冇錯，顏色亦都好鮮豔，亦都好適合節日嘅氣氛嘅。咁但係咧，即係我哋又講花先算啦。咁如果真係想影聖誕花嘅話咧，其實聖誕花有紅色有白色嘅，有陣時配住一棵紅一棵白咁樣，同埋呢啲商場成日都會有一辣咁樣啦。有咁就同桃花唔同嘅，桃花係圓碌碌咁樣一堆咁樣。咁聖誕花點影先影得靚？係咪好近？我就試過想影嘅，但我影極都唔靚。我就試過勁近咁樣咯，淨係影一朵半聖誕花，好似型少少咁樣。係啊，其實影花咧，其實都係不外乎攝影最基本嗰樣嘢，就係睇佢嘅光線嘅啫。咁你話一朵花比較上係比較細嘅，即係佢可能細過我哋個拳頭仔咁樣啦。咁咧，其實基本上如果你想做張花裏邊嘅細節都影得到出嚟嘅話咧，咁你基本上係要控埋少少。咁係可以容易啲解決問題。咁但係同時間咧，我哋留意翻呢嗰對花坐落嗰個位置嗰個光線啦。咁到底喺商場裏邊係一啲射燈嘅狀態啊，抑或係一啲日光嘅狀態？咁我哋要揾嗰樣嘢啦。咁只要個光線同對花嗰個顏色同埋佢嗰個層次咧分到出嚟嘅話咧，嗰張花基本上喺張相嚟講已經可以睇得比較清楚。即係話喺個商場度可能好多地方都有聖誕花，你都要揀一棵係個光線好啲嘅。啱啱背住個射燈，暗暗。係啊，好暗嗰啲影出嚟就真係唔靚，冇特色咁樣。係啊，譬如佢可能淺紅色嘅，但係佢背住光變咗深紅色嘅話咧，出到嚟張相未必好靚好靚。咁呢個係啦，要大家試多啲先得啦。而家有數碼相機同手機可以慢慢試嘅。咁呢個時間我哋又聽首歌先吓，有雙雙嘅 duet version， 有 Jenny 加埋 Eric Kwok 嘅，轉頭翻嚟繼續傾。輕輕我幸運兒，天天春風得意，雙雙向往戀愛這大志，嘻嘻哈哈舊陣時，輕輕扣着尾指，我臉狹小小，你亦個子小小，發誓不生永誌。歲歲年年的飛奔，亦仍仍足印。當你走得遠遠，想不起初吻。斷線下沉的風箏，跟我飛過多少個小鎮。舊時路太遠，面前路卻太近，共誰落土生根？幾多可笑諾言被作廢了，幾多優美落下記得多少，匆匆歲月，絲絲幼綿，失戀過太少，幾經波折二人又再見了，幾多牽掛二人說不出口，不緊要，不懂說話，只可以對你笑。
6年，依依稀稀的臉，偏偏戀愛比世界善變。每每寂寥的今天，總會翻揭相簿來相見。在何地再見，在何日說再見，在寧靜的春天，幾多可笑諾言被作廢了，幾多優美落下記得多少，匆匆歲月絲絲幼年，失戀過太少，幾經波折二人又再見了，幾多牽掛二人說不出口，不緊要，不懂說話只可以對你笑。相親相愛舊時共你說笑，東奔西撲現時太多紛擾，匆匆歲月，絲絲愛情戀不到破曉，幾經波折二人又再見了，天空海闊二人見識分手都多了，花總會謝，一想你卻會笑。生生世世又是誰，揮都揮之不去，始終有你棲息於心裏。從10點陳美詩。好啦，繼續咧講下聖誕節嘅攝影技巧啦，即係講緊用聖誕嚟做主題嘅攝影，究竟可以點影呢？頭先我哋嘅嘉賓攝影師阿 Galen 咧就話咧影聖誕花咧，即係都要睇光線啊，影花都係啦。咁你要揾啱一個光線呢，個構圖就會靚啲，特別啲。咁我又想問阿 Galen，好多人呢都會圍住嗰啲聖誕樹咧影嗰啲波波，因為你影成棵聖誕樹真係好難影得靚，尤其是啲商場嗰啲聖誕樹嘅勁高，就 sell 自己係夠大咧。咁你影極都影唔晒㗎，就算你行到好遠影得晒，咁你影到商場每層嗰啲行人啦，嗰啲商鋪啦，咁你就會冇 feel 啊？你覺得？咁通常啲人就揀近啲嘅嘢嚟影咧，就會影嗰啲波波上面有好多嘅圖案噶嘛。咁但係擺個波波喺邊個位，張相嘅邊個位置咁樣去影先至靚咧？通常呢啲咁嘅聖誕節嘅設置咧，其實咧我哋就冇辦法可以接觸到佢噶啦。咁我哋只可以咧遠觀，只可以拍攝咧，我哋就只可以揾位。咁譬如話有一啲咧，譬如啦嚇，我曾經行過銅鑼灣咧，佢有好多聖誕樹擺喺戶外嘅地方嘅。咁如果日間嘅時間咧，咁啲天然光線射落嚟都幾好睇嘅。哦，咁就會靚啲啦，佢會閃㗎喎，應該有唔同嘅角度。其實閃咧就可以製造咗一種即係喺相裏邊咧有一種光線嘅效果，咁都幾得意嘅。我想問下閃嘅時候咧，可唔可以影到十字啊？即係如果影到十字係咪會靚啲啊？如果譬如話有啲朋友咧好中意咧，譬如話影一啲十字反光嘅效果，或者一啲心形嘅反光效果嘅話咧，其實十字嘅話咧就係用一啲咧有十字形嘅啲 filter 加喺一啲相機前邊咧就可以有呢啲效果。原來係好簡單嘅啫，加落去嘅。係啊，以前菲林時代我哋都玩好多。咁心形都有㗎，即係反光都可以反心形出嚟㗎。係可以㗎。咁譬如話你攞張黑色嘅卡紙，譬如話如果你有單反嗰啲相機就更加好啦嚇。你攞張黑色嘅紙咧，中間自己一個好細嘅心或者星形咧，擺喺個鏡頭前邊嘅話咧，開大個光圈，咁對住啲好光線嘅燈膽啊咁嘅嘢咧，咁佢出到嚟嘅影像咧就會係中間你切咗嗰個形狀出嚟咯。哇，幾特別喎！呢啲我哋以為要用 App 先做到嘅，要玩嘅效果咧。Apps 當然可以做到。係啊，Apps 就好容易做到啊，仲有好多款式揀添。但係原來好耐之前 Galen 已經識做㗎啦，即係自己自製。我哋成班朋友都好中意玩呢啲嘅。哇！不過玩咗一輪咧，我哋就而家少玩啦。就厭啦，係啦，因為已經玩咗好耐啦，係啦。咁即係話波係其中一個可以影啦。咁但係佢都係遠影㗎嘛，因為啲樹好遠好大棵嘛，或者下邊有好多人喺度阻住，你就會向上影咁樣啦。咁係咪要啲好啲嘅機可以拉近個距離咁影先至靚啲？其實都唔使擔心嘅。譬如話你影光嘅時候咧，其實就算你話好多人都好咧，頭先我所講就話，尤其是香港咧咁多人咧，或者係
係嗰啲聖誕嘅裝置咧，基本上我哋唔可以行得好近佢嘅。咁咧，我哋其實可以遠觀。遠觀嘅話咧，其實咧我哋要避開少少啲人咧，只係我哋將個鏡頭擺開少少咧，就已經可以避得開噶啦。呢個我喺我嘅經驗裏邊都唔使太過擔心。如果你話真係可能好唔想影到附近啲人，或者唔係好想俾隔離啲行過嘅人去阻擋住嗰個景觀咧，咁你可以行近少少個景象。咁已經可以咧去影到你想影嘅嘢噶啦。影到好飽滿地都係嗰個佈置啦，影唔到隔離左右嘅嘢，咁就會容易啲控制。集中一啲就更加好，亦都有佢嘅玩法喺裏邊。係我試過咧喺咧即係尖沙咀碼頭嗰個即係海運大廈外邊咧，佢咪有一堂樓梯，由樓梯頂已經開始有嗰啲佈置噶啦嘛，個天花板一路去到地面噶嘛。咁我就為咗要影唔到其他人咧，我就企喺個樓梯頂嗰度影，咁就咁影出去嗰堆佈置就淨係得佈置，影唔到人。天花嗰部分咁樣咯，係啊。但係咧都唔知點樣攞個重點啊，因為太多嘢啦嘛，全部都好豐富咁樣。咁每一樣都好好睇。如果影出嚟冇焦點咧，係咪我嚟做聖誕卡就唔靚啊？其實都唔係嘅。譬如話遠觀嘅話咧，你不如就完全係完整嘅遠觀，影晒哇！譬如話你見到個天花真係好靚嘅，你就影晒成個天花，就好豐富啦咁樣。係就好完整啦，成個環境啊、結構啊，你睇到晒嘅。一係咧就近觀，近觀就係話咧，譬如話佢可能佢有個波波嘅裝飾，或者有個鐘嘅裝飾，或者有個禮物包嘅裝飾，咁我哋行近少少佢，就淨係禮物包，將佢嗰種好親切嘅氣氛咧去攞出嚟，咁已經係好適合做聖誕卡噶啦。咁即係話影咗呢啲嘅景之後咧，就翻到去後期你再諗下你要設計嘅字款擺喺邊啦，擺唔擺入張相度啦。咁其實咩款式嘅字款都好考功夫噶，即係都要識得襯下咁先得噶。今時今日咧呢啲嘢咧冇難度，同埋咧大家個包容程度好高噶，乜嘢字款咩字體咧已經完全咧大家都好接受，可以覺得係好有親切氣氛噶啦。我記得咧我細路仔嘅時候咧收嘅聖誕卡一定要係嗰隻草書潦草英文噶嘛，係啊，而家就唔係咯。而家當然都可以繼續保持翻呢個傳統，而家都有。同時間咧你亦都可以試下不同嘅字體，甚至咧試下一啲好 cute 或者更加粗嘅字體咧，咁亦都可以好好玩，亦都冇問題嘅。咁啊係，而家嗰啲 app 咧都有好多字款揀噶啦，又或者你屋企如果有個 PC 嗰度有嗰啲軟件係做設計嘅話咧，更加多選擇啦。你可以即係將你用開嗰啲睇下配落去襯唔襯先啦。如果唔係就再調節啦。顏色都係要，其實你會揀撞色定係要襯翻嗰個佈置嘅 color tone，譬如係紅色咁樣咧？呢個就睇你自己個個人喜好個口味嘅關係啦。我自己嘅感覺就係話咧，嗰啲字咧最好就睇得清楚啲，就會好啲。即係譬如揀最簡單嗰隻就話白底黑字啦，或者係白底但係深色嘅字咧。咁呢啲收到你呢張卡嘅朋友咧，佢睇到啲字一睇就睇到個信息咧，個親切感係最高嘅。係咁呢個我真係要學下啦，因為咧我成日都唔中意好沉色，我就覺得驚人哋唔覺啊。咁成日咧喺一啲相上邊咧，就用啲 app 咧就想加啲字上去，就不如試下黃色啊，或者試下好 sharp 嘅桃紅色或者綠色咁樣。咁咧佢就會唔係好襯，即係有陣時就會覺得哇個字突顯得太犀利，又好似同個環境唔配合，咁就唔啱啦。咁其實有時沉色都有沉色嘅好處。冇錯啊，其實有時你最緊要就係收到嗰個人咧，佢一睇就睇到你個心意同埋個信息咧，呢個我自己覺得喺一張聖誕卡嚟講係最重要嘅。咁如果啲字咧，佢收個人一睇就睇到，哇！你真係祝我聖誕快樂、新年快樂、新年進步咧，嗰個朋友嗰種感覺、嗰種親情係非常之高噶。係啊，又或者重點係你作嗰句，可能你唔要咁普通嘅，我唔要就咁祝聖誕快樂嘅，咁祝聖誕啲乜嘢咧？咁你嗰句夠特別咧，就已經吸引咗對方嘅眼球。就會覺得哇好難忘啊！收到你呢一個聖誕卡咁樣，亦都係啊。咁啊 Galen 你唔會印出嚟嘅呢啲聖誕卡，你係會send 出去人哋嗰啲社交網或者 email 出去咁樣。係啊，我會 send 俾我最親嘅朋友啊。係咁就等佢唔使 keep 住張卡，但係又可以欣賞到，佢中意又可以攞嚟用咁樣咯。喺聖誕節，我仲特別啲噶，我自己喺張卡上邊咧都會打翻我 send 出嗰個日期啊，等佢將來睇得翻嘅話咧，都知我幾時俾佢噶。係可以模仿翻我哋以前手寫聖誕卡嗰啲特色，即係擺翻喺入邊嘅。係啊，係咁啊！呢個大家可以試下啦。但係轉頭翻嚟咧，想問下 Galen 咧，影夜景難唔難咧？即係喺夜晚嘅時候影啲好有聖誕氣氛嘅裝置咧，通常都係有燈噶嘛。咁多咗燈咧就考技巧啲啦。一陣間再講啊。呢個時間聽首歌，有樂印明嘅《沒有》。是地上太過熱鬧，
亮太暗淡，是你的世界太遠，還是我走得太慢？是我太笨太懶，還是未習慣？沒錯，天有幾尺高，地有幾多路，哪有出口？為你寫過的歌，再多幾百首，你愛我未夠，和誰人牽過的手，飲過的酒，想你開句口，說你沒有，從來沒有，絲毫沒有，沒有理由，還我自由。老老實實最殘忍嘅唔係你唔愛我，而係你一拖再拖，對你都係時候大個廢話再多，甜言蜜語再多，呢個時候再拖，無謂太囉嗦。朋友個個都話我太傻，為你笑過喊過，但最後不過剩低我一個。記得細細個幻想過你和我會有好結果，現實太易計算，還是愛太複雜？是世間太美，還是夢太不堪摧殘？是我的價值太低，還是你越來越慣？沒有我的世界，或會更燦爛。沒錯，天有幾尺高，地有幾多路，哪有出口？為你寫過的歌，再多幾百首，你愛我未夠，和誰人牽過的手，飲過的酒，想你開句口，說你沒有，從來沒有，絲毫沒有，沒有理由。無懼承諾再多，然後無法忍受，誰能輕鬆簡單地講出口？沒錯，天有幾尺高，地有幾多路，哪有出口？為你寫過的歌，再多幾百首，你愛我未夠，和誰人牽過的手，飲過的酒，想你開句口，說你沒有，從來沒有，絲毫沒有，沒有錯。天有幾尺高，地有幾多路，哪有出口？為你寫過的歌，再多幾百首，你愛我未夠，和誰人牽過的手，飲過的酒，想你開句口，說你沒有，從來沒有，絲毫沒有，幫我旅遊，還我自由。從十點點陳美詩。好，繼續啦。從十點點咧，有我身邊嘅 Galen 咧，就講下咧聖誕節嘅時候咧，我哋影燈飾有咩要留意啦。而家講緊嘅燈飾咧，即係多元化咗好多啦，即係同以前嘅年代嘅尖東海旁嗰啲霓虹燈屈出嚟嗰啲燈飾咧，就唔同咗啦。有好多唔同嘅燈泡，唔同嘅方法去到演繹啦，有 LED 咁樣啦。咁我想問下 Galen 啊，呢啲最難影嘅普通手機咧，實係影得唔靚㗎。其實咧夜間攝影咧，影呢個聖誕燈飾咧，我回憶翻喺20-30年前我出去影嘅時候咧，用菲林影嘅時候咧，揸住啲腳架，其實咧喺尖東海旁啊或者中環嗰個地帶咧，好多朋友咧喺度影㗎，係啊，個個喺度花成晚時間或者幾晚時間去影一啲燈飾嘅，因為嗰陣時嘅燈飾咧的確咧係好多。係啊，行去邊度都多，棟大廈都有噶嘛，棟大廈都有，同埋咧好豐富嘅個題材。係啊，咁而家咧其實就發展到咧，去到一啲商場裏邊啦，或者商場外邊咧，都已經會有呢啲咁嘅唔同嘅聖誕嘅燈飾嘅。咁要揾呢啲題材咧，亦都非常之容易。係咁如果影啲聖誕燈飾嘅時候咧，手機嘅朋友或者相機嘅朋友咧，點樣去影得好咧？兩隻機咧都可以各有佢嘅好處。當然相機嘅朋友會着數啲，因為佢比較容易操控，同埋有手動嘅功能。係咁咧，
佢可以晾上呢個三腳架去拍攝佢嘅夜景燈飾。咁手機嘅朋友咧，可能煩少少，佢要用嘅手去拎住個手機。但係亦都可以諗到辦法咧，將個手機咧放喺一個好固定嘅位置咧，用個略為慢少少嘅快門咧，就可以影得到。因為咁黑嘅時候，一定係要好穩定先至得啊，係咪？因為佢同時間係需要用一個比較長少少嘅時間咧去曝光嘅，咁所以咧架相機中間嘅過程裏邊係唔可以喐嘅，所以一定係要固定嘅。咁手機可能喺呢方面會覺得吃力少少，咁但係如果手機嘅話都唔係一定影唔到㗎噃。咁如果你去影一啲比較光線充足嘅一啲燈飾咧，或者喺嗰個環境裏邊都唔係話咁暗黑嘅話咧，咁亦都可以影到一啲即係好滿意嘅作品。係，即係如果喺戶外嗰啲就難少少啦，因為入咗夜之後佢就四圍真係好黑，淨係嗰個燈係光咧。除非個燈飾真係好光好燦爛。係啦，即係除非佢好大型得好緊要，咁就 OK 啦。係啦，咁你要識揾位啦。係，咁但係如果你話喺商場裏邊嗰啲咧，光線好充足嗰啲燈咧，通常影出嚟咧好似冇咁有感覺咁樣嘅，因為光橙橙啊嘛，太清楚咯，所有嘢都。冇錯，因為商場本身咧就係話佢裏邊已經有光線，同埋佢係真係做商場做生意。佢做生意噶嘛，唔可以咁暗噶。唔可以光得太緊要。係啊，撐住你話。光得太緊要都唔會係。係啊，咁但係佢同時間咧就係話佢嘅光線係恰當咧，但係同時間嘅話佢個設置嗰個細節，譬如話啲聖誕樹啊或者啲禮物嘅佈置咧，同埋啲燈飾嘅結合咧，佢會係考慮埋呢一樣嘢。佢打燈都考慮埋噶啦嘛，啲射燈向住咩方向啊嗰啲。冇錯，佢會考慮埋嘅，咁變咗你影相嘅時候會比較上有呢啲咁嘅便利喺裏邊。咁睇下你又係你識唔識運用。係啊，不過咧呢啲咧嘅地方咧，如果要影埋人咧就仲困難。嗱，尤其是如果喺街嘅話咧，佢哋個人一定係塊面黑晒啊嘛，只要有燈喺後邊，咁你前邊就黑晒。如果你前邊又即係開閃光燈整光嘅人咧，咁後邊個燈又唔 sharp 噶咯。咁呢啲係咪最好唔好影人呢？嗱，如果用相機嘅朋友嘅話咧，呢方面咧個問題就並不大嘅，因為你可以用一個細比較上機頂嗰啲細嘅閃光燈咧去照亮嗰個人。咁但係同時間嘅話咧，佢後邊嘅後景咧，因為佢本身有啲基本嘅燈飾光裝置噶嘛，咁你亦都唔會將佢整到叫爆光嘅，咁所以兩樣嘢都可可以比較平衡啲去演繹到出嚟。但係手機嘅朋友咧，有個別嘅手機佢本身都有支閃光燈仔喺前邊嘅，咁睇下你自己希唔希望真係個人會影得比較清楚。如果想個人都真係比較上飽滿啲嘅話咧，咁你都開一開個手機嘅閃光燈仔，咁等個人睇得清楚啲。但係同時間其實個後景咧，亦都唔會因為個手機個燈閃燈仔咧而頂到爆光，亦都可以好恰當表現。但係可能你要試多幾次咯，因為手機咧可能佢嗰個即係你可以調校嘅模式咧就唔係咁容易校，就唔係咁多。咁所以嘅話你要試多幾張，或者你可以行前行後咧，令到個閃光燈咧嗰個照光個範圍咧去減低或者增強嘅話咧，可以幫到你去影到嗰張相。好多時候咧就開咗閃光燈之後，覺得個人嘅面色光得好奇怪，好唔自然咧，咁就影得唔靚啦。咁但係咧，我有啲朋友咧，佢就試下隔籬左右另外兩個 friend 用個手機開個閃光燈咧，即係開個電筒咧，係照住咁樣咧，唔係直接由自己嘅手機出嚟咧，好似可以打到自然啲嘅光線咁樣。首先你要識兩個 friend， 佢有支電筒帶住喺身先。唔係，而家有啲手機內置嘅，係啦，佢開着燈，係啦，因為好多時演唱會成日都而家要用呢一個方法，就係個歌星話：我哋而家大家一齊着燈，咁咧你就都要同我一齊着燈，咁我哋離遠望過去就好多時係好似星光咁樣啦。咁所以就多咗呢個 function 咧，大家都可以試下嘅。可以試下，不如就咁啦，直情係 light printing 都得噶，揸住個電筒或者揸住一啲發光嘅物件咧。你如果有幾個朋友更加好啦。喂，呢個我未影過，呢個係咪好難影咧？即係要花啲時間啦。係咪要用單反先影到噶？最好就係個相機係固定嘅，因為咧你要製造個 light printing 嘅時候，個光線要移動嘅話咧，要啲時間嘅。咁相機如果移動喐手震咧，咁就冇噶啦張相。咁如果張相個相機能夠固定得到喺某一個位置就最好啦。咁呢個 light printing 我哋解釋下俾聽眾聽先。你嘅意思係咪攞住個手機着咗電筒模，然之後就寫個字，譬如個 A 字咁樣，咁好快寫個 A 字咧，咁佢影張相出嚟就
有成個 A 字，好似燈光着咗咁樣啊。冇錯 ，light printing 有幾種方式，做緊你頭先所講咧，就係話我哋喺 light printing 裏邊咧，即係寫啲字或者畫啲好簡單嘅公仔。咁呢種係第一種 light printing。第二種嘅 light printing 就係話咧，我哋將個電筒照射喺一啲真正嘅物件嘅上邊，或者照射喺個人嗰度，或者照射喺一啲即係死物嗰度，咁而去經過長時間嘅曝光去拍攝嗰樣嘢咧，咁變咗你個電筒咧就變咗係一支射燈啦。哦，即係話就咁影人像都得嘅，係啊，咁變咗射燈就係嗰個射燈嘅角度係你就咁做唔到出嚟嘅。睇你揸住個電筒點樣去畫？係啦，係靠你隔離左右嗰啲人去製造嗰個效果出嚟咁樣。teamwork 嗰個味道十分重。哇！呢個真係要設計下同影多幾張先知個效果，但係即係重點就係要有腳架先得嘅。如果咪影咗出嚟就得唔到嗰個效果啦。嗱，咁呢度就第三種 light printing 嘅意思就係話咧，我哋咧個相機係向住一啲發光嘅物件而去移動架相機，咁就係第三種 light printing 嘅方法。哦，係咪即係啲人喺馬路度影車嗰啲線咁樣？即係架車行緊呢，有一畫線嗰啲咧？呢個係架車自己自發嘅個司機本身自發去做一個 light printing 嘅。我頭先講緊就係話咧，你架相機係喐緊嘅，嗰個光線可能係固定嘅，但係你架相機係不斷咁搖動咧，去製造咗一啲更加抽象嘅光環效果。即係譬如街燈咁樣，嗰支街燈就喺度噶啦。咁你個相機自己喐啫。係啦，我就係搖機。搖架機啊！搖架機，咁結果出到嚟咧，嗰個光環嗰個效果非常之抽象同埋不受控制嘅，咁咪更加好玩。就係中意玩嗰種光出到嚟係你估唔到嘅效果咁樣。呢個第三種 light printing 嘅玩法啦。哇！乜原來有咁多玩法嘅咩？咁即係出到嚟就睇下你嗰樣嘢，你覺得值唔值得欣賞啦？如果你自己覺得哇乜呢次唔靚，咁你要試過第二個搖法，睇下點樣可以整得靚啲、型啲咁樣。係啊，我都曾經試過拍過一套 light printing 嘅作品咧，去做展覽噶。嗰次咧，我真係揈到咧，我又揈電筒又揈相機等等呢啲唔同嘅方法咧，哇！佢搞咗好耐先可以擺到4張相做展覽。哇！咦，咁啱晒大家。要試好多次噶。聖誕節得閒嘅時候出街吓，影開相試下玩下呢樣嘢先。同埋成班朋友玩最開心。梗係啦，攞住你嘅寵兒影相啊嘛，就最開心噶啦。我哋一齊聽下林宥嘉嘅寵兒啦。包括紛擾，包括新鮮，包括斷了氣，包括會雨傘，包括夜聚寒，包括碰了雪的指尖。例如思念，例如幽默，例如新天幕，例如地下鐵，例如你側臉，例如末日前的荒田。來到這一刻，沒什麼道，有什麼都映着我們，是天使的寵兒，不知不覺 Beautiful love, beautiful love， 開始發覺不一樣了，全不一樣了，不是錯覺。Beautiful love is beautiful love， 我憑什麼配能呼吸這一切？還有丁香，還有傷悲，還有被日出劃破的布，還有搖搖欲墜，如歌聲漸退的潮水。來到這一刻，有什麼或沒有什麼都不愛我們，當天使的寵兒，哦，不知不覺 Beautiful love, beautiful love， 開始發覺不一樣了，全不一樣了，不是錯覺。Beautiful love is beautiful love， 我憑
遇见吗配能呼吸这一切 No no no， 你别害怕风雨侵袭眷顾你，你向来应该被温柔对待，享受全宇宙的宠爱，不知不觉 Beautiful love Beautiful love， 终于发觉 Beautiful love Beautiful love， 不是错觉 Beautiful love is beautiful love， 你我何其幸运。像这一首歌。從10點，陳美詩。好，繼續啦！我哋咧講緊呢，即係影聖誕為主題嘅影相方法，究竟有幾多種呢？頭先咧講嘅 light painting 咧就比較複雜少少，我要翻去摸索下，有咩唔明咧再問阿 Galen 呢，再教下大家，大家都摸索下先啊吓！靠住即係趁住聖誕節夜晚四圍都多啲燈光咧，可以去試下玩下吓。但係咧，我哋一定要講埋呢個部分咧，就係嗱，聖誕節好多活動噶嘛，即係有陣時我哋會開唔同種類嘅 party 啦，係同朋友開，喺屋企又有，喺公司嗰啲 conference room 嗰度開又有，咁有好多唔同嘅場合咧，都會想影啲靚相啦。咁好多時咧，大家都好求其嘅，就係影下大合照啦，影下乾杯啦，影下大家一齊拎住條腸仔咁樣先算啦。但係都係黑掹掹咁樣咧，即係求其影嘅啫。即係有陣時又開閃光燈，有時又唔開咁樣。咁其實純粹留念嗰個我哋一班人聚埋一齊，即係一齊見到面可以影合照嗰個 feel 啫。點樣可以影得靚啲咧？嚇？其實咧，影即係家庭合照或者朋友合照呢啲咁嘅歡樂氣氛嘅場面咧，一啲都可以咧影得好好嘅，唔係一定話咧好 hea 啊，或者係好普通好悶，或者好求其咯，就係你企埋一齊影張啦，咁就影噶咯。係啊，冇任何角度嘅。係啊，但係裏邊咧，其實咧可以蘊含咗好多嘢，可以玩好多嘢喺裏邊嘅。可以點玩呢？係啊，譬如話咧，如果睇你個 party 喺邊度開咯，又如果你話你喺一啲真係開 party 嘅地方裏邊開 party 嘅話咧，咁嗰啲地方啊，各個間隔同埋啲光線咧，基本上都唔會太差嘅。即係你嘅意思係一啲靚嘅餐廳係咪咧？佢本身啲光線已經設計咗噶啦。譬如話有一啲開 party 嘅地方，即係租俾人啊，開 party 嘅地方咧，佢哋本身啲光線啊、燈光啊等等呢一啲設置咧，已經係幫你諗好晒，已經好有氣氛啊，已經整好咗啊，已經比較即係容易啲去控制嗰個場面嘅。咁但係有時好得意嘅，有啲 party 嘅地方咧，唔知點解真係好似咧燭光晚餐一樣，好暗嘅，係啊係啊，好有氣氛嘅，好浪漫嘅感覺嘅。咁嗰啲咧就會頭痛少少啦。咁到底你開閃光燈定唔開閃光燈咧？係一個好大嘅決定啊！唔開就成棚人黑晒咯，開咗就成塊面發光咁樣咯，咪就係。係啊，咁其實我都唔係最驚呢樣嘢，最驚就係話咧，如果佢光線唔夠嘅時候，而你亦都可能係用個手機啊呢啲簡單嘅相機去影相嘅時候咧，你冇辦法可以用一個即係調控嗰個快門嘅或者光圈嘅話咧，佢影出嚟嘅話啲微粒可能會比較粗，或者可能你會有手震嘅現象嘅。咁呢個都係要小心。呢個我都試過啊，就係咧好多時我哋都興用啲 app 嚟執翻張相啦。嗱，影到咁黑唔緊要，我翻去先校光啦。咁諗住可以拉啦，但係拉光咗咪好粗微粒咯，同埋拉極咧就開始會蒙啦，即係嗰啲人啲樣咧原來係唔清晰嘅咁樣咯。係啊，因為始終咧，譬如話咧，譬如啦吓，如果有個人揸住個手機自拍，而後邊咧成張長台裏邊咧有20個 friend 坐喺度，呢個成日影噶啦。你開頭嗰幾個梗係清楚噶，但係後尾最尾嗰個咧，通常我都做嗰個嘅，即係咧你睇唔到我咁滯噶，好似個火柴人咁坐咗喺度黑咪掹。同埋嗰個面嘅眼耳口鼻係放大都睇唔清楚噶啦。冇錯啦，咁但係有時咧，如果你話現場嘅光線係咁多咧，你係冇得去就增加嘅，除非你帶支燈去打燈。係啊係啊。如果你裏邊在座有位攝影師朋友咁啊，叫佢帶埋支燈幫你影啊，咁啊比較好。咁啊梗係得啦。咁啊梗係 perfect。咁但係同時間，如果你話真係好希望可以好即興、好即刻去做到嗰樣嘢嘅話咧，咁你睇一睇個位置。
可能有少少你要包容一下，有啲犧牲啲，可能真係最後嗰啲位咧會比較暗啲，或者真係有火柴人出現嘅話咧，呢個酌量包容一下，或者你執位啊，或者執到係咪執到去射燈底下多啲人啊嗰啲咁樣？係啊，但係有時嗰啲地方可能細，又未必真係會得噶嘛。但係有時咧，我都試過真係完全係一個係好困難嘅場面嘅話咧，而我亦都冇帶閃光燈嘅話咧，都唔係完全唔得嘅。我哋用人為嘅方法嚟控制佢，就係話咧，我哋影完一次大合照之後咧，譬如真係一啲長條台，有啲朋友坐到好後咧，睇得唔係咁清楚嘅，影完之後咧，我叫佢哋執位。後邊嗰啲坐翻嚟前邊，前邊嘅坐喺後邊嘅話，咁我哋幾張相擺埋一齊嘅話咧，可以睇到不同嘅組合同狀態咧，其實大家都可以有相影。係咯，咁即係變咗幾張合照裏邊，有啲人就終於可以清楚翻啊，坐翻前啲啦，有啲人未坐過中間就坐下中間咁樣。因為我哋唔係要一張合照啊嘛，我哋要好多張合照都得噶嘛。係，咁但係咧，即係除咗影人之外啦吓，即係成團體大合照梗係難啦，即係如果你一兩個人就會易啲揾到個光少少嘅地方，但係咧如果有時要影埋嘢食咧，又要顯示哇我今餐好豐富噶，咁但係咧啲食物有大有細噶嘛，譬如隻火雞好大隻啊，菠蘿腸仔好細條啊，或者有啲意粉咧佢又暗啲啊咁樣，咁點樣可以影到出嚟係好豐富又好溫暖嗰啲聖誕感覺咁咧？好嗱，其實如果你話真係開 party 嘅氣氛裏邊咧，我相信好自然佢已經產生咗一種聖誕嘅溫馨嘅感覺喺裏邊嘅，因為啲嘢食好聖誕啊，本身已經唔需要營造出嚟噶，我相信已經擺隻火雞你已經天下無敵噶啦，係啊，咁但係同時間嘅話咧，你可以頭先我所講就係話咧，好似影聖誕燈飾一樣，睇下你係遠觀整體環境，抑或係近觀去影一啲好集中你好想突出嘅一啲部分啦。咁譬如話台面裏邊20個食物喺裏邊嘅話咧，你一次過想影晒咧，可能有少少擔心，你未必每一樣可以影得好 detail 喺裏邊。但係如果你話影一張好遠觀成個台面影晒嘅食物嘅一啲照片嘅話咧，可以記錄到當日嗰個節日氣氛嘅話咧，呢個氣氛只係嗰一剎那先出現得到嘅。咁如果你拍攝咗嘅話咧，係冇得代替嘅，咁係好重要嘅。咁嗰個就係影得清楚就得啦，即係你想記錄低嗰啲食物，咁你可能角度清楚，企喺中間係啦，咁樣去影啦。咁但係如果即係想突顯某樣食物，譬如隻火雞好大隻，咁啊用火雞擺前邊，後邊成堆滿晒食物，咁但係嗰啲蒙蒙地都 OK 咁，係咪咧？可以噶，譬如話咧，我集中啦，真係譬如話影火雞，咁隔籬咧可能三文治喺左邊，腸仔菠蘿喺右邊嘅話咧，咁腸仔菠蘿可能相對地隻火雞係冇咁突出嘅。係啊，咁但係唔重要嘅，可能你一張相裏邊咧，你有個主角話真係隻火雞年真係食一次嘅，影低佢。咁但係其他嗰啲腸仔菠蘿嘅話，係配角去襯住嘅火雞係 O K 嘅。調翻轉得唔得？個菠蘿腸仔係主角，個火雞擺喺後邊，但係佢同時間我哋用景深嘅方法令到佢蒙少少，得唔得？亦都得嘅。咁咪好會唔會好怪啊？影出嚟但係都會好清楚嗰個主角嘅，因為你 focus 咗喺嗰個主角度，無論佢幾細咧，佢都係可以做主角嘅。冇錯啦。咁呢個真係要研究下先得喎。攝影在乎心嘅啫。係啊，即係其實就要花啲時間諗下，就唔好話一影就呢個火雞好靚就咁影個火雞。即係好多時影完之後擺出嚟咧，即係就算你喺社交網度分享咧，好多人都會覺得哇你食餐飯好豐富嘅，但係佢唔覺得你張相靚。即係張相有冇設計咧，都係好影響人哋睇唔睇得出你有冇心思去影咁樣。係啊，同埋我覺得自己咧，即係我自己創作嚟講咧，就係話咧，我覺得你覺得最養眼嗰啲嘢咧，你當然要影得佢最好，仲最突出啦。但係同時間，如果嗰樣嘢未必係最搶眼嘅，而你能夠將佢咧演繹到出嚟，影到個層次咧，嗰樣嘢係相當之好玩嘅。哇！等我試下將肉醬意粉同埋菠蘿腸仔都要演繹得有層次先。個菠蘿腸仔可以壓住隻火雞，睇下你影唔影到出嚟。哇，係，但係肉醬意粉，你知啲意粉類嗰啲咧，好亂兜兜咁樣咧，都好似好難影得靚噶嘛。係咪要整個造型先影得靚噶？即係譬如捲到佢圓圈咁樣去影就會好啲咁樣。當然如果上台嗰下咧，你影翻張咧都好噶，因為證明咗個廚師嘅心機啊嘛。係啊，咁但係如果你話捲住嚟影一張嘅話咧，我覺得即係同我哋之前又講影食物一樣咯，佢有人嘅因素喺裏邊啦。因為你個人拎起個叉捲住佢，或者擺落個口度影翻張相嘅話咧，亦都會有人嘅感覺喺裏邊。咁就變咗咧，將個食物咧變做活生生嘅食物，一張照片啦。係，我相信大家下個禮拜開始都會好多聖誕 party 噶啦。公司又有，自己搞嘅又有，咁啊嘗試下揾下啲唔同嘅角度影下啲特別啲嘅靚相先，你就會覺得咧，其實攝影唔係好難嘅。不過真係要諗一諗先影咧，就好過你隨手就影咧，多好多滿意嘅作品嘅應該。攝影在乎心啊嘛。係啊，好啊，今日唔該晒 Galen，我哋下次再見。拜拜。